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我係 Lisa， 係啊，今日嘅話呢一期呢，我哋係睇翻一個新樓盤啊，喺我哋開發區呢個位置嘅。咁呢個項目嘅話呢，地理位置都係非常之靚仔嘅。你睇下我哋嘅沙盤啊，呢個地理位置嘅話呢，點解話講咁好呢？咁佢2-3分鐘呢就可以去到我哋嘅 Coco City， 仲有我哋富逸城商圈嘅。咁係我哋博覽中心啦，5分鐘呢就可以去到我哋博覽中心，坐那個直通巴士啦，翻香港。咁樓下呢都有公交車站喎，咁所以呢生活配套啊同我哋嘅交通配套呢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咁依家呢個樓盤呢佢有一個政策嘅話呢就係醫療資助咯，係啊，專門係俾我哋香港人一個醫療資助嚟嘅。咁呢個福利嘅話呢係呢個時候先有嘅。咁依家呢我哋睇翻我哋嘅沙盤個位置啦，屋苑嘅話呢，一共嘅話呢係有10座嘅，咁依家嘅話呢就賣緊嘅話呢係我哋嘅2座，咁質素嘅話呢有108方啦，有88方嘅質嘅，咁戶型嘅話呢非常之實用喎，咁戶型格局嘅話呢都方方正正咯，都非常之 OK 噶。依家呢我哋就嚟到呢屋苑嘅呢個大門呢個位置啊，大門嘅話呢我哋設計咗係一個水系嘅。咁大家都知道啦，有水系嘅話呢，咁都可以證明到佢風水嘅話呢，都係比較好嘅。有水有財啊嘛，咁 OK。咁我哋係入嚟我哋呢個屋苑嘅大堂啦。呢個大堂呢都係非常之大氣嘅喎。一返到屋企嘅大堂呢，呢個感覺呢就係放鬆嘅一種感覺嚟嘅。咁你睇得到啊，可以喺啲磚呢鋪到頂嘅喎。咁咧佢都係落咗重本噶啦，呢個開發商。咁中澳嘅話呢，都係大開發商嚟嘅，都係非常之靠譜嘅。喺我哋中山嘅話呢，都好多項目噶啦。咁佢個物業啦，都係自己嘅，都係我哋中澳嘅。咁依家我哋再入嚟呢度，我哋嘅屋苑嘅園林啦，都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入到嚟呢，個人感覺呢都已經係放鬆晒啦。咁仲有我哋睇得到呢個水系嘅景啦。有綠化啦，有水系啦，一返到屋企呢種感覺歸家感非常之舒適同放鬆咯。好，咁我哋呢就係上返我哋個示範單位參觀下啦。依家嘅話呢，就嚟到咗我哋嘅示範單位啦，喺3樓呢個位置嘅。咁我哋依家呢，就參觀我哋嘅示範單位啦，係創意樣板間嚟嘅，88方嘅。咁我哋可以做到3房咧，2廳2衛嘅。呢個創意樣板間呢，我個人係非常之中意嘅喎。可以睇得到佢呢個創意啦，佢廚房嘅話呢，係做咗一個開放式嘅。咁感覺嘅話呢，呢個空間感呢就好舒服咯。佢呢個客廳呢，都唔算細嘅喎，闊度嘅話咧，大概係3.2米嘅闊度嗰個空間。咁喺呢個生活露台咧，佢就係篤咗啦，篤咗咧，咁佢就做咗呢個風窗咁咯。係啊，我覺得咁樣子咧，個空間感咧都會係比較舒適咯。我都比較中意咧，就係篤咗個露台佢嘅。係啊，呢個質素嘅話咧，我覺得係一家人3口咧同2公婆住嘅話咧，我覺得係非常之適合嘅，係比較舒適咯。呢個房間咧，你睇呢個空間嘅話都唔算細咯，咁咧可以做翻個客房咁。咁屋企人咧嚟咗朋友啊，咁嘅話咧都有一個地方休息啊嘛。係啊，衞生間咧都係比較闊落嘅，咁咧都係乾濕分離咯，係啊。咁呢個創意樣板間咧喺呢度本身係一個房嚟嘅，咁咧佢就創意樣板間咧佢就 book 咗，咁咧就做翻個衣帽間啦。女仔啊嘛，都係比較中意有個大嘅衣帽間咯，係啊。呢個咧就係主人套間嘅一個衞生間嚟嘅，都唔算細咯。咁依家咧我哋嚟到嘅話咧，就係我哋個主人房嘅呢個空間咯，同有一個飄台嘅，係啊。咁88方咧可以做得到3房2廳2衛咧，戶型格局又咁靚啦，係咪先？咁重點咧，佢依家嘅話咧福利比較多嘛，咁價錢咧單價咧萬零咁啫喎，又帶埋真裝修啦，咁咧就送埋我哋嘅家私家電啦，又可以做低首付喎，咁月供嘅話咧係3000零咁就 OK 噶咯喎，係啊，有咁多福利，依家嘅話咧先有咁多福利啊同我哋嘅優惠嘅咋，咁有興趣嘅朋友仔啊可以私信我啊，我係 Lisa，我哋下期再見啦。